如果0分到10分教學質素嘅，咁Ricky 你會俾幾多分我咧？暫時我俾9分先。我其實做咗皮革咧，做咗30年噶啦。嗯咁我咧自己喺科學園做呢個 startup 就差唔多4、5年到啦。咁其實真正嘅 product 出街係前年先正式出嘅。咁我哋主要係做啲，而家就做啲半島啊、永利啊，或者係葡京酒店裏邊嗰啲餐牌啊、房間裏邊嗰啲張真皮 replace 上嗰隻環保皮嚟做個 product 俾佢嘅。因為我自己本身可以做一啲環保嘅嘢嘅。咁但係我而家主要係 B to B 嘅，就唔係話做 consumer level 嘅。咁其實我嘅嘢可以 tune 到 consumer level，因為我最近同南豐紗廠佢都叫咗我寄埋啲嘢佢嗰邊嘅。咁將來可能有機會做到 consumer level 啦。咁同埋我自己本人對環保係幾 keen 嘅，幾 keen 喺環保呢方面。咁所以嗯。如果譬如話將來能夠經你哋嘅疏成啦，喺嗰個網店集中咗喺環保啊 sustainability 方面嘅成之下開咗啦。咁跟住如果將來我呢一邊又可以成功啦嚇，希望啦，成功之後可以匹落去，咁我有我自己獨特嘅產品係我自己 own 嘅喺我個店裏邊，咁咪更理想，開心，非常開心。你講完係講嗰啲係我想聽嘅嘢。OK OK，係啦，即係有冇啲深印象啲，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下？你點解咧？反正我成日都喺網上見到其他嗰啲人教人哋點樣揾嘢咁。咁但係問題就係話，佢哋我頭先我問嗰個，咁你點知道嗰個數據係真嘅咧？咁佢哋係答嗰啲模棱兩可嘅答案。其實我都問過，咁樣啦。咁就好似話齋，如果你有辦法去 verify 到 check 到嘅話，咁就會好啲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揀錯貨，咁你揀錯貨就好大鑊㗎。你以為佢好好賣，其實佢唔係真係咁好賣。一揀錯咗，你同就好大鑊。同埋一樣嘢就話你係點講啊？你嘅談話內容係俾到信心我，即係你嘅談話係 solid 嘅，你唔係嗰啲好似係咁吹到天花亂墜咁，好似啲感覺上係實際嘅談話，就唔係一啲虛無縹緲。因為你每一樣嘢你有 backup 嘅，其實呢刻我覺得係好 reliable。如果0分到10分教學質素嘅，咁Ricky 你會俾幾多分我咧？暫時我俾9分先。